地道港式沙爹係唔少香港人嘅摯愛。早餐食個沙爹牛麵，午餐再叫多個沙爹肉排飯，晚餐再嚟多個沙爹牛肉粉絲煲。哇，講起都聞到沙爹嘅香味啊！港式沙爹由馬來西亞沙爹同潮汕沙茶改良而成，做出港人至愛嘅口味。主要材料除咗花生，仲有大地魚、蝦乾、蒜葱同10幾種香料。喺香港有50幾年製作經驗嘅 Sam 哥就精通個中技巧，尤其用邊種花生都好考究。花生我哋會用一隻細粒啲嘅花生，嗰啲叫珠生。咁啊，珠生嗰個油香味比較多啲。不過要做到濃香撲鼻嘅港式沙爹醬，工序一啲都唔簡單。花生我哋要做個漢焗啦，香料啊、地魚、蝦米嗰啲又要另外爆炒啦。之後咧，咁我哋以前就要揾人手慢慢兜翻埋去嘅，而家就唔使啦。而家就我哋用機器咁樣自己慢慢混合，成個過程都要個幾兩個鐘。香噴噴嘅沙爹醬已經做成啦，隨時可以化身成我眼前各式各樣嘅港式沙爹美食啦！哇，有沙爹牛肉即食麵、沙爹牛肉煎蛋包、沙爹牛肉金菇粉絲煲，仲有沙爹肉燥陳村粉，睇見都流晒口水啦！而家要嘆最地道嘅港式沙爹美食，未必要去茶記或者大排檔，去新式餐廳一樣可以品嘗得到。你睇下可晴，佢都忍唔住要試啦！呢個沙爹牛肉即食麵，佢呢個沙爹醬咧配埋煮到好軟腍嘅沙爹牛肉，個麵咧又好掛汁，佢香得嚟咧唔辣，仲好惹味添啊！仲食到粒粒嘅花生香啊！呢個沙爹牛肉金菇粉絲煲咧，啲牛肉咧就吸晒沙爹嘅香味，啲粉絲咧就索晒啲湯汁，4個字香濃不離。呢個沙爹牛肉煎蛋包咧，個包咧就外脆內軟，夾埋好濃郁嘅沙爹牛肉同埋脆邊嘅煎蛋，好特別啊！仲有多啲嚟，密啲口食埋你。